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咧香港一種美食，就係叫盤菜啦。盤菜咧係寓意咧豐收、快樂同埋滿足，適合咧一家大細一齊食嘅。今日嚟到我哋半島漁港裏面咧，有一個好特別嘅盤菜同大家介紹，我哋一齊入去睇下。喂，秋哥，你好，好耐冇見，好耐。每一次見到你咧，我就知道有美食介紹啦。冇咁講，係啦。我哋就係嚟到你哋嘅酒樓咧，介紹呢個盤菜啦。咁呢個盤菜咧有啲咩特色先？嗱，其實我哋呢個盤菜嚟講咧，主要咧就係針對一個家庭式嘅盤菜啦。之前個疫情期間啦，其實好多客人咧。因為酒樓嘅限制啦，2個人一台啊，4個人一台咧，都出唔到去食飯。冇錯。咁好多長輩啊、老人家其實咧都可以同屋企人咧就可以仔一堂去食餐飯咁樣。咁我哋推出啲盤菜嚟講咧，就變咗佢哋好多咧就可以攞翻屋企，咁啊同屋企人嘅長輩啊，甚至一家大細5、6個人啊、7、8個人咁樣咧，大家聚埋一堂去食個飯，咁啊預個合家團圓咁樣咯。同埋咧，我發覺咧，你哋嘅盤菜咧有一啲特色嘅，除咗個料好上乘之外咧，睇到啲燒鵝啊好靚，同埋嗰個白切雞係好靚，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先？嗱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個燒鵝嚟講咧，其實係我呢度嘅招牌菜之一嚟嘅。招牌菜。坊間啦，即係好多咧就未必咁靚嘅燒鵝或者雞啦。係啦，因為你哋自己有一個燒味燒臘嘅部門。冇錯，我係個燒味工場。我哋每一間鋪頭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本店有工場，我自己做翻自己燒製嘅。嗱，我要話俾大家知道一下咧，睇到咧好靚啊！呢個燒鵝，佢啲皮咧係非常之柔潤啦，同埋咧件咧係好多肉啊，就唔係啲頭尾尾啊。唔會。盤菜啦，就有好多材料。我哋由呢度開始好嘛？好啊。呢啲係咪白切雞啊？冇錯，呢個我哋嘅貴妃雞。貴妃雞。即係等於我哋俗稱嘅白切雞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用嚴選嘅文昌雞去做嘅。文昌雞呢個好靚，我呢個鮑魚，哇！呢啲係幾多頭㗎？6頭。6頭。係啦。哦，哇，好靚！6頭鮑魚。冇錯。但係佢係咪餵過炆過㗎？當然啦，呢個要秘製師傅，我哋自己去餵過炆過先做到嚟嘅。犀利啦！我要細拎。喺度啊！係啦，呢個就瑤柱啦，呢個原粒瑤柱啦，係啦。我好中意食瑤柱嘅。係咩？因為瑤柱嗰啲鹹香味咧，令冇錯到你係嘛好食胃。好啦，大家睇下啲蝦啦。嗱，我隨便攞一隻俾大家睇。哇，好正啊！睇下度。係啦，呢個就豉油黃蝦。豉油黃蝦本身都好味。係。呢一個咧，你係估唔到啊！我係非常中意食㗎，就係蠔豉啊。冇錯。啊！睇下幾靚幾大粒。呢個蠔豉嚟講咧，當然啦，我哋都係去秘製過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因為蠔豉好多時都係我哋過年先食㗎嘛，平時就唔係話食得好多咯。係。冇錯。但係喺盤菜裏邊嚟講咧，所有嘅材料咧，其實你中意點樣混合都得，但係呢一個咧就係高檔靚嘢。係冇錯。同埋呢個蠔豉亦都係必不少嘅。係啊，就係發財好市。哇！夠細大隻係嘛？係啊。我哋絕對唔會偷咁樣俾足材料嘅。大家睇唔睇到？隻都咁大隻，好口又冇錯啲花菇。哦，真係！依家咧我介紹緊啦，就唔食得住㗎，因為介紹嘛。工作完畢。工作完畢，我哋揾個爐麻翻先至食。好啦，嗱，我攞住個筷子，我就點係咪我哋做咩先？你咪諗住咁快開餐係嘛？開餐啦，因為呢個盤菜實在好靚。我哋咧就將下面咧嗰啲寶藏咧，就慢慢介紹。嗱，呢個寶藏咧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喺嗰個寶藏咧，由底去面，由左到右都有嘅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好靚？呢個發財㗎，哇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！嗱，如果我擺埋個蠔豉上嚟咧，仲有啊，擺埋粒乾瑤柱啦，你話正唔正先？淨係咁樣已經係，再加落個鮑魚。哇！大家睇唔睇到呢兩個係咩嚟先？呢個咧就係個鯪魚球嚟嘅。係。咁我點解話呢個特別咧？因為嚟講呢個鯪魚球嚟講，我哋全程嗰啲鯪魚翻嚟，自己拆藥，自己起骨，自己去打，去製造個鯪魚球出嚟嘅。哇！其實個工序係非常之多嘅。因為咧鯪魚好多骨嘅。冇錯。所以咧你要慢慢拆到一條骨都冇。冇錯，呢個就好考師傅嗰個功夫啦，同個耐性嘅。係。嗱，呢一個咧應該係個盤菜食材裏邊其中一個係好特別嘅
介紹。冇錯，呢個嚟㗎，係啦，因為因為呢個鯪魚球咧係比較似野味嘅，就咁好食咧，你可以點計。冇錯，係啊，但係放咗落去咧，就有一個海鮮，再有同蝦啊，關條柱咧個呼應啊！哇！呢個鯪魚球真係不得了，我就喺度食喎。當然要啦，呢個一定要試一試，一定要試，一定要試。大家睇下先。不得了啊！呢個就係芋頭啦。呢個芋頭，你有冇發覺呢個芋頭咧？你點解會成嚿攞出嚟啊？點解咧？其實呢個亦都有一個技巧㗎。坊間好多人咧做盤菜咧，即係嗰啲所謂嘅比較平少少嘅嘢咧，例如芋頭啊、蘿蔔啲咧，就一嘢抌晒落底㗎嘛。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將個蘿蔔都係墊底啦。係。其實我哋要求一個師傅去砌呢個盤菜嘅時候，要求佢將呢個芋頭係放喺中間位置，即係唔好最低。擺喺中間咧，下面咧嗰啲水蒸氣就可以直佢熟，上面嗰啲汁咧又可以撈埋落去，即係係啦，慢慢一路食盤菜嘅時候咧，有一種樂趣。食飯嗰個時候咧，等佢慢慢咧滾下，你中意食邊件就邊間，係冇錯，係好快樂。係啦。同埋我哋始終個盤菜嘅材料多啊，係唔講你未必知。其係。實我呢個盤菜，我足足用咗17樣嘅材料哇！構製嘅。香港人食盤菜咧，係唔係已經任何時候都可以食？冇錯唔係一定係冬天啊，唔係聖誕啊、新年咧。以前嚟講，通常盤菜咧，我係大時大節啦，係或者過年年尾先食噶嘛冇。錯，咁其實而家香港人都唔係㗎啦，係。我哋基本上係4季盤菜啦。咁我試過咧，就係買一個盤菜，但係嗰時我買嘅盤菜咧，就係6個人嘅份量。哦，我哋而家暫時分6位同埋10位嘅， 6位同就10位。係係啦，冇錯。咁樣嗰啲材料係咪一模一樣咧？冇錯，都係俾咗17樣材料，你哋有冇包汁跟埋去㗎？當然有啦。係包汁好重要。嗱，其實我呢個包汁即係靈魂之槍嚟嘅，係係經過多方面研究啦，係結合咗傳統啦，係咪啊都有少少嗰個變化啦。係係咁我哋最主要係咩咧？我哋用我哋嘅上湯，係再加埋鮑魚汁，係其實個汁做出嚟嘅。係。所以我哋嘅汁醬係零嘅順滑哇！味濃味嘅。我覺得咧，盤菜咧係我哋飲食文化裏邊咧，其中一種係傳承嘅，就係話俾大家聽，我哋係要喺呢個盤菜裏邊咧，你哋自己選擇你自己中意嘅嘢。其實呢個係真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係啊，我哋個材料多啊嘛，樣樣都有，包羅萬有，係簡單快捷。今日咧呢個盤菜介紹咧未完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仲未去食，所以咧我哋話俾大家咧，第一問你中意去食盤菜，冇錯冇錯。好啦，咁差唔多，我哋開餐啦。開餐。